就係話無界限網絡基建優化中港營商業務。我哋呢個無界限網絡點樣去幫到我哋各位朋友去優化翻我哋嘅中港業務咧？對於中小企嚟講，最關心嘅首先第一個就係要轉身大，我哋要同將所有嘢好容易咁聯繫起身 connected， 咁先至可以幫我哋好快擴張到業務啦。有啲咩事情我哋可以好快咁作出應變啦。第二個就要可靠啦，我哋得來不易嘅生意唔可以隨隨便因為一啲不確定嘅因素就唔見咗啦。第三個就要高效啦，因為通常中小企我哋都人唔多，資源多唔多，咁點樣去以最少嘅人物力去做最多嘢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知識嘅關鍵。咁無界限網絡點樣去幫到大家達到呢三個目的咧？咁而家大家就係準備好，我哋一齊移形換影啦。首先我哋咧就會去到廣州，我哋睇一間貿易公司，一間貿易公司嘅一個 sales， 佢今日好難得咁約到佢之前約咗好耐嘅一個客，因為通常啲客都好唔得閒嘅。咁今日咧我就可以，我哋呢個 sales 就約到佢，可以大家坐低，我哋準備可以將我哋嘅產品方案介紹俾佢聽，希望可以傾成呢間生意啦。咁當大家握咗手坐低，準備我要呢個 sales 要介紹嘅時候，突然間發現我之前準備嗰個 file 嗰隻手指壞咗喎，點算咧？喺呢個時候係咪真係好似我咁而家企喺度咧？就唔使驚，因為由於呢個 sales 日日都會有通過公司嘅存儲系統 storage 會 backup 佢嘅 file， 呢個時候佢只需要打開翻佢部電腦，建立翻一個安全嘅連接翻公司嘅網絡，就即時可以將佢需要今日介紹俾客戶嘅一個方案攞翻出嚟，其實得俾佢聽，個客聽完好開心，好中意，咁準備要落單啦。咁跟住咧，你知道中港生意都會有多啲嘅手續要辦啦。咁要轉身快，呢個時候點做咧？客不時我而家人唔喺廣州，咁呢個時候咧，我都可以通過網絡將我所有嘅需要嘅文件啦、表格啦，首先填好我客嘅資料啊同埋需求，咁填好直接通過網絡，用公司嘅 printer 直接將呢啲表格編出嚟。咁喺我由廣州翻香港嘅過程中咧，呢一段幾個鐘頭嘅時間，其實我公司嘅同事就已經可以將我攞住我啱先編咗出嚟嗰啲 form 啊文件，幫我手去做一啲流程上嘅嘢，咁呢成個過程咧就快咗好多。跟住我哋就廣州又轉咗去成都，咁我哋呢間貿易公司咧，今次係喺成都開一個新嘅辦事處。我諗大家對於開新辦事處在座各位應該比我更加有經驗。開一個新嘅辦事處通常要快啦，同埋都有好多複雜嘢要做，要揾地方啦、傾租人咁，同埋睇下使唔使搞埋裝修。咁如果仲需要有網絡嘅話，以前就可能仲要慢慢揾人上嚟拉線，等得2個禮拜，仲要試啦、安裝啦。咁而家就唔需要擔心，我哋只需要攞一部機。呢部機首先做嘅第一件事情就擺喺成都 office 度，佢建立一個安全嘅連接翻我哋香港公司總部嘅網絡，將2個 office 可以聯繫埋一齊。第二個就係為我哋嘅成都 office 去提供一個無線網絡嘅覆蓋。咁我哋所有嘅同事只需要攞住部手提電腦，揾張凳坐低，咁呢個新 office 就已經開得到。如果係發展得好快，2-3個人嘅 office， 好快就變成10幾個人，咁我哋要揾個新嘅地方，我就只需要將呢部機由一個細嘅 office 搬去第2個大嘅新 office， 就已經可以重新開工，唔使擔心之前裝修啊、拉線啊為我帶嚟一啲錢銀上邊嘅 cost 啊，同埋可能 IT service 嗰邊有一啲複雜嘅流程。跟住第三個，我哋由成都翻嚟香港，創業容易守業難。我哋作為一個公司嘅老闆，肯定想時時刻刻都睇住自己成盤生意係運行成點。咁以前關於睇住盤生意啊，或者係睇住我成個公司運作成點，有以前舊嘅 CCTV 系統啦。以前嘅概念咧就保安系統，就係話我睇住我公司前後門有冇人出入，睇住個倉有冇人出入。但其實而家呢一種
晒所有事情發生點，啲客對我邊啲產品會比較有興趣，同埋成間鋪頭個客流量咩時候係會最多。咁呢啲所有嘅信息都係可以幫到我諗下點樣使我嘅生意發展得更好。更加方便嘅係，我只需要坐喺香港就可以睇到晒，同時睇到晒所有唔同地方嘅事情。加上除咗坐喺 office， 我仲可以用我嘅手提電話。譬如今日中午，我知道上海分店有一個 promotion 要搞大，我呢個時候冇辦法坐 office 都可以攞坐我手提電話，連翻上3G 網絡，再翻公司嘅網絡，就已經可以睇得翻上海成間分店發生緊咩事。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再去到上海。上海而家最 hit 嘅 topic 係乜嘢？世博係啦。咁我哋呢間貿易公司咧，亦都有個 project manager， 咁啱就去咗上海睇到我哋思科世博會嘅場館，喺入邊睇到一啲好多新嘅嘢，忽然間激發到一啲 idea 想討論。咁如果以前咧，就可能要等呢個 project manager 由上海翻落嚟香港幾日之後揾埋成條 team 坐低揾間房關埋門商量。但係而家咧就唔使，我只需要揾附近嘅一間 Starbucks 坐低，有翻 internet， 咁我可以通過 internet 揾翻我喺香港嘅成條 project team， 將我啱先喺世博會睇到嘅所有相啊同埋其他資料，即時就分享翻俾佢哋，進行一個討論同埋交流，睇下我哋對於呢啲新嘅嘢可以有啲乜嘢新嘅商機可以發展到。咁同時呢個時候咧，老闆都想參與呢個會喎，但係佢喺深圳翻嚟香港冇辦法喺 office 喎，佢點咧？佢亦都可以好方便咁攞出佢個 iPhone， 就已經可以加入埋我哋呢個虛擬嘅會議，可以睇翻我哋喺上海世博會拍低咗啲咩資料，聽翻我哋大家同事點樣去討論，從而跟進翻成個 project 嘅所有細節。咁成個會討論下嘅途中，我哋忽然間係諗到一啲新嘅 idea， 但係急需我哋嘅技術專家去諮詢。呢個時候嘅技術專家其實佢係北京放緊假嘅，但係唔使擔心，我哋都好容易咁通過網絡將佢加入埋我哋呢個虛擬嘅會議當中，咁就可以喺成個過程中得到我哋喺遠在北京嘅技術專家嘅支援。最後我哋又翻嚟香港啦，咁我哋嘅 admin 同事係負責我哋公司日常嘅開支燈油火啦。咁其實咧，呢啲好似睇落去好瑣碎嘅事情咧，其實 IT 亦都可以幫到我哋手嘅。我哋以前覺得 IT 淨係關一啲高科技嘅嘢，但係其實而家我哋見到嘅呢間房嘅燈啊，甚至乎係一啲窗 conference room 嘅窗簾啊，全部都可以通過網絡去控制。咁我哋嘅 admin 同事其實就只可以坐喺個位度。譬如冇人翻工嘅時候，我哋可以將一啲冇人用嘅電話啊、無線 WiFi AP 將佢熄咗佢啦，可以幫我哋慳翻啲電，亦都慳翻啲錢啦。同埋成棟 building 嘅所有燈窗簾系統，我放工嘅時候坐喺我自己嘅位度，只要用我部電腦 click 下就已經係將成棟樓所有需要關嘅嘢關晒，咁又慳時又慳力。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新嘅一個無界限網絡嘅概念，除咗關於 IT 之外，連我哋嘅燈電嘅網絡都全部打通晒。